大家好，飛般呢 channel 呢 channel 係歡迎你哋好，留言訂嚟下，今日講啲經典嘅巴士嘅香港現在係冇得見過嘅巴士車身咩咧？就係唔係載客係訓練車嘅，好得啦。今日介紹啲咩咧？嚟自中巴。呢個係咩啊？龍東寶啊 DMS 嘅訓練車，我見過好多次。佢臨退咧都係掛住中巴嘅，佢冇過到新巴，已經退咗役。係啦，依架車好似得10幾部，係嗱，依架車牌係咩咧？CBB7797，依然載客變咗訓練巴，係啦，佢冇後期冇過到新巴，就退咗啦。而家新巴係成巴取代咗噶啦。呢個窗又好特別嘅喎，留意啦，呢個窗咧好特別嘅。有啲窗好特別嘅喎，冇錯。幾搞笑啲巴士，九巴都有噶，唔係有訓練車，有載客巴士，有城巴嘅都有咁嘅嘢，都唔好多。你未載客嘅路線嘅，佢攞居民巴士嘅許可證嘅。呢個就係訓練學徒巴士，攞翻咁嘅嘢係咪咧？佢有水壺啦，係咪？有倒後鏡，呢個就係龍東寶中巴，係啦，呢個好似載90人嘅啫，依家好似係，好似40幾上面差唔多30幾人嘅啫，好似係190人，係啦，冇錯。佢等到好早期嘅巴士公司啲車身，係啦，啲德巴士啲窗框係好特別嘅，有大燈細燈，排氣就係依個位排啲噴氣出嚟嘅，嗰啲咩黑煙白煙就係依個位置嘅。依個太平門嘅，係啦，所以啲變形啲巴士全部俾佢太平門。而家好多巴士仲用推嘅，你一用玻璃手中嘅，啲車件蓋唔同晒啦，又就係呢度入油嘅，係啦。呢個係中巴冇嗰檔嘅新巴，就係龍東寶訓練車。好，可以，多謝觀眾朋友拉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